點樣啊？我而家有件事想同你講啊，哦，講咩事呢？嗯，因為咧而家我有一個好朋友，佢係做嗰啲建築工程噶嘛，哦，佢佢喺出想講嘢。邊承包咗一個大工程，聽唔聽承包咗得到啊？一個大工，我聽得到，聽得到。承包咗一個大工程啊！啊，佢咧仲叫我一齊去同佢合伙做一齊做啊，啊？佢叫我同佢一齊合伙一齊去做啊嘛，做嗰個工程啊，合伙係咪？哦，合伙，合伙一齊做工程啊？你做咩工㗎？其實你我喺農村嗰度，即係話啊？我喺農村嗰度噶。你喺農村嗰度咁無啦啦，點解人哋一個大老細叫你合伙嘅咧？叫你你先聽我講先啦。哦，咁你無啦啦合伙，你點識佢嘅你？你聽我講，我喺屋企都有3000蚊一個月噶。我雖然喺農村嗰度，但係我都有上班噶，係冇？你3000蚊一個月啊？嗯，哦，咁你3100蚊一個月，咁你都係咩嘢噶咯喎？咁你3000蚊一個月無啦啦，點會有人揾你做合伙啊？我見你好希望，好開心噶喎。你先聽我講先啦。哦，嗯，佢呢因為嗰啲押金唔夠啊，要100萬，佢工程多啦嘛，嗰啲現金又周轉唔過嚟，所以咪我又冇興趣。我呢我都食咗唔夠一差唔多成百萬啊？年啦。嗯。哦，咁點解你問啊？咁你唔係合伙咪咯？咁你又問上嚟做乜鬼啊？咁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哦，我係同我姊妹一齊出去食飯嗰時識到嗰個老闆噶，你都知啦。嗰時咧，我嗰個姊妹佢好窮噶，以前啊，我唔知嘅喎，姐姐，你唔好話我知喎，我唔識你吧？應該我係你粉絲噶喎，做乜嘢唔識啫？你係我粉絲啫，但係我唔知噶嘛，大佬。你但係我話俾你知，你就識啦。我唔識喎，大佬，你而家講得咁，佢話俾我知就識喎，你話死唔死？佢同嗰個老闆咧，即係話我個姊妹啊，同個老闆都有嗰個合伙做啲生意噶。然後咧，我個姊妹咧，人哋要買車又買樓喎，人哋隨便一件首飾咧都要5、6千蚊嘅喎。後嚟嗰個老闆咧又加咗我微信，同我哋都聊咗好耐啦噶啦。佢都有單獨請過我出去食飯噶，我都會仲噶。請過你出去食飯啊？咁佢點解單獨請過你出去食飯，唔請你個雞蜜嘅？咁你聽埋我後邊講嗰啲啦，係冇？佢約我出去啦嘛，啊？佢約我出去啦嘛。佢講乜鬼啊佢？我聽唔明佢講咩。我話個老細啊，個老闆啊，約我出去食飯啊嘛。哦，佢約你出去啊？咁唔係你個閨蜜介紹嘅咩？點解佢單獨約你嘅？因為我哋都加有微信，我哋都傾咗好耐咯，所以約出去咯。啲人又話我插嘴，佢仲話佢約佢出去。哦，咁你講啊，你講啊，我費事出聲啦，俾啲人鬧柒我啦。嗯，唔知佢仲每次約我出去食飯嗰時呢，都係佢買單噶，佢仲好大方添喎。有個呢300婦女節嗰時呢，佢仲轉俾我502喎，502俾我，仲有啊，佢仲賺我保黐實你啊！咁樣即係502蚊定係520蚊啊？ 520蚊。咁你咪502啦，502嘅意思就黐鳩柒住你噶啦，用隻嘢。係520啊。哦，即係我愛你嘅意思咯。我係啊。又俾人哋鬧啦！
我又俾人哋鬧啦。我點解要成日俾你話我多嘴嘅呢？我好心插幾句，你又話鳩柒我哋直播間嗰啲人。小燕姐姐啊，仲有啊，佢仲爭我保養得好啲，話如果我係單身嘅話，佢一定會追我，仲會煮我翻去添喎。你今年幾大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咁高興嘅？我37歲啦。你37歲啊？咁嗰隻老細幾大啊？嗰隻老細50幾歲有啦嘅話，我冇問過佢，睇見佢係個大老闆嚟嘅。50幾歲有啦吧？佢話處你翻去啊？因為佢賺我保養得好啦嘛。你保養得有幾好啊？你都37歲啦，你喺農村嘅，你要麼掘地，要麼洗碗，咁你又保養得幾好啊？你有冇走去整容啊？冇嘅啊。咁你冇，你到底有幾靚？你話俾我知。都好靚噶。你到底有幾靚？邊個話你好靚啊？仲有啊，我哋食飯嗰時啊，每次都係食咗200-300蚊噶，叫起奧迪噶，好多工地噶。開奧迪啊？你知唔知奧迪係點樣嘅？你話俾我知。梗係知啦，側邊唔係路上唔係大把喎。你識唔識咩叫奧迪嘅？你究竟你話俾我知，你知唔知咩叫奧迪先？即係話好多圈嗰個啦。好大部車噶。好大部車啊！你到底知唔知噶你？有幾多個圈啊？4個圈咯。哦，咁可能真係奧迪嚟咧。我開奧迪，你唔好雅迪變成奧迪啊！你死啊！你都呃咩？你以為我冇識咩？哦，我唔係好識嘅，所以我問下你咯。5個圈嘅，你知唔知人哋奧迪？4個啊。哦，4個啊？咁4個就4個啦，可能我唔識咯。係咯，邊個話俾你知？即係你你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呢，仲有一次個大老闆呢，佢又整我同埋閨蜜一齊出去食飯咯喎。嗰時呢，佢同我同埋我閨蜜一齊講，我哋講呢，仲有一個工地周轉唔過嚟咯，嗰啲資金啊，佢周轉唔過嚟啦，問我閨蜜要唔要投資啊？需要10萬蚊喎。當時呢，我閨蜜就問我，佢投資咗8萬啫嘛。佢問我要唔要投一個月咧2萬蚊，佢就俾翻2000蚊個利息我啦嘛。哇！咁我覺得你打工先得3000蚊嘅啫喎。就係咯，我覺得好易得喎。啊？就係咯，我就覺得好易得喎，就得咗2000蚊咯。哦，咁你到底有冇投資嘅啫？都有噶，咁你聽我講下啦，佢個工程咧，佢話做5個月就完咗工啦，結果我真係每個月都收到2000蚊啦。間周轉唔過嚟啦，問我要唔要投資啊？佢就投資咗60萬咯，我閨蜜投資咗20萬，仲差20萬添。小燕姐姐啊，我覺得我信得過佢啊。你覺得你信得過佢啊？你點會信得過佢呢？一大筆錢嚟㗎喎。你聽講啦，因為我都講過啦，佢單獨約過我出去食飯啊嘛。佢講過，如果我唔係即係話未結咗婚嘅話咧，佢一定係娶我返屋企噶嘛。唔知咧嗰時咧就仲連續2-3個月都收到2000蚊添喎，即係話嗰啲利息啊。我知道，咁你繼續講埋佢先啦。你2-3個月收到，即係你啲本金仲未收翻嚟嘅，收咗2-3個月嘅啫，係咪？係。即係你而家每個月硬腳都有2000蚊收嘅喎。有啊，都好準時到帳嘅。咁你到時候你記得問佢攞翻個2萬蚊喎。應該係俾噶嘛，我都話我好信佢噶咯。你點信法啊？係嘛？我點信法啊？點解你會信佢啊？
因為時咧我就食咗飯啦，佢就帶我去到佢工地嗰度住嘅，佢哎呀，其實講咧，我而家都已經係幾個人咯，係嘛？